見到好多朋友咧都瘦咗2個碼喎，係嘛？你都係喎。咁咪你知唔知啲朋友見到我哋瘦第一句問咩？你咪生熱冇啊？你咪感情糾紛啊？我冇啊，我冇減落去啦。第二功能話我再減咧，個運冇咁好喎。你知我哋老人家比較順扯噶嘛？因為你知我哋打咗光咧，佢話我條頸太幼啊。咁咧佢話你而家減咗幾多磅？我話26咯咁樣。我冇再減啦，咪嗰年到而家咯。我減咗3個月就20幾咯，好易嘅啫。我收咗20磅都得㗎，大魚大肉就得㗎啦。唔好食粥粉麵飯西餅蛋糕糖水汽水，全部唔好食大魚大肉。如果有暴食傾向咧，就黨參北芪煲瘦肉成日飲，提氣氣足不思食。如果個人咧陰虛火旺生飛滋有痔瘡咧，就食 CoQ10。咁咧，我最近發覺咧就食沙甸魚，沙甸魚冇澱粉㗎嘛，佢全部係奧米加3同埋好多鈣啊、微量礦物質，咁同埋一罐來10幾蚊，我都唔知咁平。咁你就買呢個橄欖油沙甸魚，就食晒一罐佢。咁跟住之後，你發覺會好飽嘅全日都，因為高油同高礦物質。你就唔使特登食晒嘅，咁你自己揩一揩嗰啲油咪得咯，唔使食晒嘅。係啊，橄欖油都好㗎，橄欖油個多酚好啊。最緊要屋企用咩油煮餸啊？而家橄欖油咧通常低溫嘅啫，通常用牛油果油啊。牛油果油，因為太高溫啦。如果我哋即係做傳統炒菜，黑煙咧就係致癌嘅，得唔得？你打嗰隻油咧有個叫 smoking point 啊，叫煙點啊。煙點咧，如果你發覺佢好低咧，你就唔好愛嚟炒餸。係啊，你幾樣夾埋咧，呢個人先唔會咁易發炎啊嘛。咁今日講發炎嘅原因係咩咧？其實你而家所有嘅慢性病都係由呢度開始。急性嗰啲係咩咧？你創傷戒親隻手指啦，係嘛？跟住咧嗰啲血管收一收縮，因為驚你流血啊嘛。嗰啲血小板衝過嚟，跟住成個免疫系統過程我嚟醫佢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急性發炎嚟嘅。咁急性發炎冇得唔處理啦，點解？會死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你哋通常都會知嘅。指邊度？嗰啲白唔到後生仔咧，我就成日用呢啲啊，咪好啲。可能我能量過高影響咗佢。未開嗰個 on 同 switch 嗰個旁邊有個掣，你揸住嗰個 stick 嗰度，係呢個 stick 側邊有個掣嘅。即係唔係左右啊 ？on 未開。哦。係咯，開咗先。開咗未啊？開咗未啊？入咗未啊？未插 USB。有冇插 USB 未啊？唔緊要，等我繼續講先。咁嗰個係創傷式啦，第二感染式啦。即係而家你唔好炒肺炎啲細菌嚟到啦，係嘛？咁咧佢嘅分別就係咩咧？好啊，唔該。嗱，佢嘅分別係咩咧？如果你戒傷嗰啲咧，通常會血管去收縮嘅。但係如果你感染嗰啲一嚟咧，因為佢要點啊？將嗰啲白細胞啊，將嗰啲對抗佢嘅嘢要衝過嚟，所以佢就會血管舒張，你就會出現咗好多紅腫熱痛個現象啦。咁呢啲咧全部咧都係急性發炎嘅，所以咧就通常唔會唔理嘅。但係咧你唔知嗰啲咧，經過10零20年你就會有大病㗎啦。就係我今日想講嘅題目啦，就係慢性發炎，係啦。有冇人驚自己有心肌梗塞㗎？有冇驚自己中風㗎？其實背後原因係慢性發炎，係啊。有啲人就會咁講，都昌你唔係做心臟科㗎，你嘅説法會同心臟科有啲分別啦。我就想講一個朋友，咁呢個人出嚟 broadcast 之後咧，我喺外國嘅朋友就 forward 俾我睇。喂，你聽下呢個心臟科醫生講啲嘢咧，咁似你嘅咁。心臟科醫生同你講膽固醇藥幫助效只得1%。好恐怖啊！咁呢個叫 Stephen 跟住 ，Stephen 就係 STEVEN 啦，跟住跟啦 Chan 啦，係咪 SUN 啦 ，Tree 就係 dry 啦 ，DRY 啦，係咪廣東英文好快學識啊？咁真正讀法叫跟 Tree，就係我哋香港嘅跟 dry 啦，係嘛？咁跟住之後咧，你打上去揾到，咦？竟然呢個醫生同你講，其實膽固醇藥嘅功效咧幫助1%，但係佢唔係因為撳低個 LDL 喎，知唔知點解？即係我哋而家出個報告問咩低密度脂蛋白嘅，佢竟然話唔係因為呢個數據，因為佢有抗氧化功效。咁抗氧化功效食百利露醇得啦，係咪食菩提子核得啦？咁佢講咗真正血管點解會塞咧，就係因為慢性發炎。
佢叫你哋驗咧就驗 HSCRP， 我轉頭會講嘅。其實因為慢性發炎破壞咗個血管壁，低密度嗰個 LDL 咧就氧化自己攝入去同你修復佢，所以佢係中嘅，佢係一個修復過程嚟嘅。阿蛋訪問嗰個 UBS 個教授叫咩志忠啊？蔡啊？有人矯正我話佢係志忠，唔知乜志忠。你知我講邊個嚇？佢做咗咁多年 research， 佢攤開講，未有膽固醇之前咧，膽固醇高被譽為長壽同預防腦退化嘅方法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好多人覺得自己懵懵地咧，我就話不如你睇晒，因為我有10幾20段係西醫出嚟講點解唔一開始就即刻用高劑量嘅膽固醇藥㗎嘛？佢有講點解㗎嘛？佢哋睇晒知道點解咧，佢就食大量抗氧化劑封翻個血管壁先，等啲膽固醇冇地方入啊嘛。嗱，真人真事喎呢個，嗰時封咗關啦。我仔細個嗰時，佢喺邊度學識游水？佢就喺水療中心。因為我有一個喺少林寺咧出嚟，後期做咗保鏢，跟住受咗傷，我都睇唔到。佢後期咧有一次着拖鞋，我睇到佢嚿骨咧，佢腳踭呢嚿骨係冇咗邊㗎。嚴重受傷，佢就做唔翻保鏢。佢咧就去咗一啲治療性嘅骨場咧，因為我帶住個仔，大家明啦，男士即係國內好多鹹淡水㗎嘛。因為我帶住個仔，嗰啲治療性嘅骨場，佢就喺度咧做穴位治療。我就聽朋友講，呢位就係少林寺出嚟就揾佢，呢位好準嘅，好有天分嘅。後期我教佢復位嗰啲學就真係有啲天分嘅。咧嗰個年代咧，我點解會講到呢度咧？點解會講到呢度啊？教仔游水。再之前咧，係啦，膽固醇咧，其實佢呢個師傅個阿媽嘅外母咧，就係失咗2條嘅。但係佢嘅鈣化點係非常之高嘅。咧佢個醫生就同佢講，如果做通波仔咧，就咁通就唔得㗎，要轉穿佢嚟通，得唔得？但當然有機會爆咗就瓜咗啦。所以咧佢哋一直都未通。咧我就叫佢飲下鹽浩哥嗰個方，知唔知邊個方啊？蒜汁、薑汁、橄欖油、橄欖佢係檸檬同埋呢個係蘋果醋，係啦。佢發覺一飲咧個心口會鬆㗎喎。到而家咩都未做，話會死，到而家1年都未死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咧最重要係咩咧？我想講呢個人之前，我想講乜嘢咧？係啊，跟住你就問，係啦，膽固醇嘅係啦，就係講呢個問題，就係講咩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就疫情翻唔到大陸，即係揼骨啦。我就去咗我哋喺尖沙咀㗎嘛。我住尖沙咀，我公司尖沙咀，我就上網揾咗間咧28年嘅。咧就話佢好多老師傅，我就去到啦。點知咧原來咧係嗰個老闆咁有資歷嘅啫，其他都係比較新少少嘅。你去到咧太子實力派嘅，爭啲上面啲灰會跌落嚟嗰啲咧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就揾佢練，練咗2次之後咧，嗰個師傅即係個老闆就問我，就細聲咁。點解咧？男人去到60歲咧，係咪更年期啊？點解突然間唔得嘅？大家知我講咩啦？由12點去到變咗6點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唔好12點，而家變咗6點半。年青人明唔明我講咩？明啦，係嘛？即係我講自己就係年青人嚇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話：你有冇腰痛啊？即係你明啦，因為呢個坐骨點解會影響機能㗎嘛。跟住我話：有冇成日飲涼嘢啊？我哋唔敢飲涼嘢，因為60幾啊嘛。跟住我就話：有冇最近食過咩西藥？有啊，個醫生話我膽固醇高咧，加到我40 mg 西藥，我原本食緊10 mg，我仲成日唔記得食。我發覺食咗一段時間，好似好多嘢都怪怪地咁。跟住我就發咗嗰10幾段膽固醇嘅傳藥俾佢，睇完之後咧，佢自己停咗2個禮拜。佢睇到啲慢性嘢，咁嚟食停2個禮拜啦。一見到我就話俾我聽，我明發生咩事啦。嗱，膽固醇咧係做雄激素嘅原材料。有冇聽過？女性都係㗎，膽固醇係做雌激素嘅原材料。我記得咧，我有一次睇一個台灣西醫嘅頻道，佢好好笑嘅。我一睇個細妹佬個阿哥，我就知道佢食膽固醇藥啦。咁明唔明啊？即係話佢衰老啊，話佢衰老啊。所以最重要咧，Stephen Genscher都講係血管內壁老化。
膽固醇咧就黐落去同佢修復，黐得太勁就塞咗條血管，所以要行咩？抗炎，所以行抗炎。跟隨嗰邊咧就行多酚嘅呢個 polyphenol 嘅，多酚就係橄欖油。佢行多酚嘅。我呢邊咧，我做咗幾廿年啦，我哋就行抗氧化，直接行咩咧？我哋係行白藜蘆醇啦、菩提子核啦，同埋呢個松樹皮。我哋係30幾年前咧就開始用松樹皮啦。嗰陣時咧專利咗喺法國嗰個成分嗰個年代，因為發覺食高劑量抗氧化劑咧，個血管內壁就會修復咗呢啲膽固醇冇地方咁咯。我係唔理個膽固醇嘅。係啊，但係有啲朋友睇到之後會瞓唔着覺，明唔明啊？我有一次講笑嘛，我同一個朋友講，即係我朋友而家就揾緊第二春啦，都年紀唔係好大嘅，同我一樣56歲嘅啫，即係女士嚟嘅都係後生啦，係咪先？執下就後生㗎啦，減下肥就後生㗎啦，係咪用下 GLP 就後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同佢講笑，我話如果你有你即係而家 firm 緊啦，好嘛？即係 firm 咗之後咧，有塊嗰個我幫你睇下，佢可以睇到咩㗎？因為你傳統唔會驗荷爾蒙㗎嘛，係嘛？我話如果睇到咧撳咗個膽固醇好低嗰啲咧，通常個機能就唔得㗎，係啦。我朋友咧水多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嘅五行啊，水好多嘅，水多嘅人有咩特質啊？彈性好高啦，白淨肥嘟嘟啦，同埋來自東華三院聖育強中學，係啦。係啊，會㗎，你留意下。係啊，你朋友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朋友嘅朋友都係咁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呢學8節㗎。係我上次同傾過偈。係啊，我係3期命㗎嘛，我係3期貴人㗎，撞飛機我覺得唔食得㗎。係啊，但係我上次個3期貴人 friend 咧喺2024年突然間瓜咗，律師嚟㗎，佢都係奇人嚟㗎。中廠都係3期㗎，佢係甲木根啊。佢係甲木根就係我呢一類咯。但係香港有好多人係天月貴人。我另外有個博士 friend 係人中3期。但係我另外個 friend， 但係唔係㗎，3期咧其他都要靚嘅，如果唔係咧個人都會唔得㗎。因為另外律師 friend 咧即係我識咗好多人都20零年啦，我發覺佢點解會突然間走咧？其實係一個人唔開心。你個人嘅遭遇唔開心，即係同屋企嘅關係唔係好開心，因為又同佢唔係好熟，因為佢係將一啲佢就考完律師咧，又唔做律師又係嗰啲啦，得唔得啊？佢就學靈性治療嘅，所以我識咗佢。其實我有其他 V 運嘅 friend，個 friend 就話俾我聽，佢突然間走咗，因為佢同我爭10日出世㗎嘛，佢排個八字係排到上邊嗰3柱係同我一樣㗎嘛，所以我好記得。係啊，所以我就發覺咧係要全條好嘅，即係你淨係得其命咧發揮唔到，係啦。即係譬如我甲木嘅，我隔離有個丁火，我呢邊有個庚金㗎嘛，所以我係自強不息型咯。即係古文就係嗰樖木，你斬啲木頭，跟住喺度取暖，咁你瓜唔到咯。即係我呢個係自強不息型啦。所以56歲都辦到39歲零100個月，即係40幾歲。唔係我睇晒啲數咧，我辦到35嘅。但唔好太後生啦，太後生啲人就覺得冇乜說服力咯，係啊。但係咧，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到膽固醇高，第一件事係咩咧？係搞掂身體發炎，就係搞掂今日個題目，得唔得啊？我等陣講有咩可以做嘅。治癒力不足咧，呢個名好闊啦，係嘛？因為你發炎啊嘛，應該個免疫系統搞得掂佢噶嘛。抗氧化不足，呢個。食大量脂炸嘢就大量游離基啦，壓力過大啦，睡眠缺乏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好多人都問嘅，點解我成日唔瞓覺就會生飛滋啊？個後腔會攰人。我成日唔瞓覺咧，即係亢奮打仗嘅系統會上嘅，入邊有一個咧叫做果粒性敗血球會增加。咁當我哋完咗呢個工作之後咧，佢就會收隊，佢入邊咧有啲叫溶解酶就會走出嚟，就會產生大量游離基，個黏膜就會穿咗啦。就係呢個機制，係啊！我係好經典嘅，我47歲之前我都係太陽出嚟我就瞓一陣嘅。我啲同學話好唔公平嘅，佢哋瞓足8個鐘得曬頭髮，係啊，咁我有解藥㗎嘛，如果唔係瓜咗啦，知唔知啊？我有個中醫朋友咧就喺
301，大家知唔知北京嗰間？都係勁嘢啦，係嘛？即係好多名人都係揾佢把脈嘅，但係佢係西醫學院畢業嘅，佢係祖傳嘅，佢咩都把到嘅喎。我最初你都知，即係我同 Vicky 好細個識㗎嘛。而家我50幾歲就係呢個樣，因為我20年前識佢嗰陣時，我仲好似個僆仔咁。佢同我把，因為我哋教會識嘅，佢叫我陳弟兄。陳弟兄你好堅喎，點解你個光火咁勁咧？你個樣仲係咁嘅咁佢就話。你應該有一套方法咧，令到咧你個人平衡到嘅，當然係我自己嘅嘢啦。嗰時佢都唔係好熟我做咩㗎，嗰個年代即係好多年前，係啊。所以咧，你會發覺到咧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但係另外你唔好睇笑喎，我話慢性肺炎咧係心腦血管疾病主要嘅原因，老人痴呆嘅主要原因。而家唔好彩，你見到你有老人痴呆基因啊，你要小心乜嘢啊？第一就係驗下呢一個。驗嚟係嚇下自己，等自己乖啲嘅啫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就驗呢一個 HSCRP， 呢個就係慢性發炎主要嘅數據。驗呢個，哇！呢個我成日都飆升嘅咁，你就開始係咩咧？好似我咁，唔煎炸大魚大肉為主食，唔扒飯，粥粉麵飯唔食。我哋係咁睇嘅。男人咧去到50零歲咧。啲仔女大啦，唔喺身邊啦，係咪自己多啲時間啦？但係你又會發覺生意起起落落啦，係嘛？社交啦，係嘛？你會發覺咧，其實我哋夠時間做嘅運動係好有限嘅，係啦。我分分鐘咧，如果 set 咗發毒誓嗰啲目標啊，即係人哋嗰啲目標咧，我每日只係做到15分鐘嘅啫，因為成日講電話之後做嚇。所以我通常咧就係揀舉重嘅，因為舉完重咧，你生緊啲 muscle 咧會襟多幾日。你做帶氧咧，好快冇咗嘅。所以咧，你會睇到咧，運動你都要揀一啲啱你嘅運動，係啦。我係10年前我2樣都做嘅，但係而家都冇個氣力啦，同埋冇個時間，係啊。但係咧，你可以用幾分鐘喺跑步機或者喺單車機去到最快，撻着全日嗰個代謝都唔係壞事嚟嘅。跟住你先再做呢個負重運動咯。但係呢個 HSCRP 咧，最關鍵係咩咧？第一就係呢條腸，有冇聽過腸漏症？就係呢個病。睇大家記唔記得先？上次講我仔個女朋友係乜嘢嘅表演級啊？記唔記得啊？鋼琴演奏級啊嘛，記唔記得？18歲啊嘛。我第一件事我都未見到佢，我同阿仔電話講強迫症，記唔記得？係啊，嗰次。當然啦，過咗1-2個月，因為我每晚會同我仔試一視頻，即係因為佢唔喺香港，喺外國。我哋先瞓覺嘅，所以即係視頻我見到個天花板，咦個天花板咁白嘅喺邊啊？我喺醫院啊！我話點解醫院？邊個胃抽筋啊？即係佢嗰時嚟嘅半胃抽筋啊！即係中咗啦，明唔明啊？腸胃病係情緒病嚟嘅，你記住。係啊，有多人問我點樣控制個胃炎啊？我又一日食足3餐啦，係嘛？食晒抗氧化啦，食晒薑黃啦，食晒西醫啲藥啦，我都係胃炎，我都係胃痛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就係因為焦慮。係其實個胃好堅㗎，我攞一滴胃酸一滴會出煙㗎。點解我哋而家冇事啊？我哋個胃黏膜分泌得好平均，擋住晒啲胃酸。只要我哋有情緒，個胃黏膜分泌得唔平均，薄咗啲胃酸咧，就會揦到去薄咗個黏液嘅地方，你就會有胃炎。所以背後就係情緒，唔計抽筋嗰啲啦，唔計神經系統嗰啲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你要個胃好，一定係情緒好，係啦。即係有咩方法情緒好啊？彈性大啲咯，開心呢個名好闊嘅，係嘛？彈性大啲啦，唔好咁執着啦。好似我又肥又矮，我又咁明唔明啊？即係盡量令到自己咧，即係冇咁多執着啦。其實都係課題嚟嘅。你記住你嘅病題你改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但係啲人真係唔改嘅喎。係啊，即係我琴日見到個病人，我諗佢都唔會睇嘅，我照講啦。你口腔癌切完電完，跟住食到癌切完電完，化療完，跟住琴日朝頭有就揾咗2粒喺個肺。你仲係睇翻同一個醫生啊？我話點解你當日呢一個
唔做呢個質子啊？咁你個揀咗，我話呢個點解唔做質子？因為而家佢呢個埋唔到口啊，因為佢電完之後咧因為係啦，因為佢電完之後咧纖維化咗，所以佢做咗食道嗰個切咗薄翻嗰個咧都埋唔到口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最重要咧，因為個位置咧係太近其他神經線同埋器官，所以佢只係切咗可能一半或者多啲咯。咁我話點解多人唔用質子即刻做低呢個瘤佢？質子被譽為一個冇乜副作用嘅電療，佢唔係用 X-ray 嘅傳統嘅電療咧，譬如張達明嗰個咧，嗰個年代嗰啲咧就電到壞晒嗰啲咧就係 X-ray， 佢呢個係用質子。咁質子最勁個布拉格風係咩咧？去到個癌細胞個能量就冇咗㗎啦，佢就前後左右都冇。係啊，我做咩搞到自己半條人命？咪我發覺人最慘係咩咧？錢揾夠啦，跟住場大病搞到自己半條人命，跟住瞓多幾個月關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話，如果即係有癌症第一件事做咩啊？睇10個醫生以上。揾一個精靈嘅屋企人陪住你，係啊，跟住問清楚自己想點。你哋有個舊會員啊，一個月前嚟揾我老公咧去咗急症，就跟住今朝咧就話佢有個瘤喺中間喺條腸，跟住咧個肝一個影腎一個影應該擴散晒㗎啦咁。咁個醫生就同我講就話咧，做個造口放咗啲大便，等佢玩多幾個月啦咁。你可以第一句講完之後講咩？咁你唔使問我先，你問你老公先，因為我識佢老公。而你老公嘅性格，佢會唔會做呢個造口先？你問咗佢先咁。你又講得好啱喎，一問佢老公就係出院，我哋去第二度咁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佢老公嘅性格唔會接受自己做開個窿孭住個屎袋，跟住瞓多幾個月，佢老公唔會接受嘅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你可以揀 A、B、C、D 嗰啲縮咗個瘤，睇下過唔過到呢關。咁因為咧。我就好彩嘅，即係雖然喺我哋嘅面上冇帶來一點痕跡啦，係咪？其實20幾年前咧，我係跟一個自然療法專做癌科嘅醫生做嘢嘅，所以我就識咗好多唔同嘅癌科嘅醫生，好多都係西醫嚟嘅，而家做到院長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係好多方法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電完壞咗，即係譬如，即係我都唔好成日講某啲出名㗎啦，或者你認識嘅朋友啦，電完之後慢咗。啞咗、聾咗、冇咗口水腺，壞咗個喉嚨，封咗佢，打營養嘅生活，你就冇咗個人生嘅，冇咗個人生嘅。總之，我記得有一次有個人一嚟到，我個親戚當年10幾年前咧，佢揾個香港嘅朋友嚟問過你，佢話咧，如果你唔想影響嘅生活咧，叫佢做碘125。當年你有質子啊，即係呢個世界而家好新潮咁嘅，係咪質子？咁跟住咧，結果咧，碘125係點咧？一粒放射粒子，種喺個腫瘤圍住佢就瓜咗，附近係冇嘢嘅，唔傷嘅。咁結果佢到而家都活得好好，佢就好記得你嘅存在，就叫我嚟問你意見。佢老公就係電完之後嘅後遺症咧，已經翻唔到工啦，就封咗個喉嚨，唔可以食嘢，因為電纖維化咗。佢梗係食嘢跌咗落個肺咁咪關咯，所以佢就係要打營養液為生。我見到佢老公都好慘，唔老嘅30零嘅咋。係啊，好慘，同埋啱啱一出道就揾到錢喎，係咪天淵之別啊？即係而家捱咗咁多年，就個老婆出嚟做嘢，即係天淵之別。佢話佢一出嚟就揾到大錢，即係接咗好多生意做，呢個就真係再慘啲，所以係要問清楚個副作用，你接唔接受？係啊，就唔好單一睇一個醫生。係啊，我最近都有一個人介紹咗一啲醫院俾我識咧，我都觀摩到啦。有冇人唔好彩咧，陪過一啲親戚係末期癌症走？有冇人試過？有冇發覺腹水好勁？咁唔好彩啦，即係我哋有做腹水㗎嘛，個醫生交通意外，所以我哋而家冇人做啦。咁嗰人嚟揾我話你揾呢個人咧，呢個人識得一啲醫生做腹水嘅，跟住做咗1個月，去咗20幾萬腹水，過完年翻咗嚟陪嘢。見到我，跟住我話：哇！你呢個醫生都幾堅喎！我哋都係退緊啲嘅啫，你退咗20幾磅。佢有儀器啦，有手法啦，有中藥有西藥咁，喺一間醫院嚟嘅。咁跟住咧，佢一俾我睇，德國有成個名㗎，
德國呢個癌症淋巴引流技術。跟住咧，原來嗰個醫生咧當年係德國學嘅。咁然後跟住你知我呢啲80後啦，見到人哋喺廣東我就點啊？去探下佢啦，好嘛？我就等另外個醫生引薦啦。嗰、個人就忙到死，後期我就話：我基本嘅普通話嘅廣普都講得好好嘅。係啊，我話我自己去啦。咁一去到咧，佢嗰時佢成個 profile 噶嘛，係佢喺德國個樣噶嘛。跟住一望，佢要問你哋用4支呢個 GLP 應該都唔夠，你係認唔到佢嘅，明唔明啊？我諗爭40磅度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咯。嗰時我喺德國學嘅，咁跟住佢就講，但係啲姑娘不斷嗌住佢，我就唔帶，要佢有個姑娘帶住我去參觀下每個技術點樣做嘛。原來呢個世界好大嘅，但係如果喺香港就點啊？抽2次咯，抽2次，跟住個人啲電解質越嚟越低啦，因影響心跳唔得啦，準備去零實啦，吊嗎啡，吊2個禮拜，開始昏迷啦，交代後事1個月瓜咗。就係咁，係啊，所以係點啊？睇10個8個醫生係應該嘅，係應該嘅。好似我琴日都講嘅話，你去揾呢個醫生睇下佢接唔接。其實當日如果佢第一次咧用質子控制咗第一個瘤，跟住食下你哋啲保健品啊，戒下澱粉質啊，改善睡眠質素啊，修行戒下心結啊。點解心結會令到你生 cancer？ 有冇聽過？嗱，女人係咁嘅，女人就多愁善感係嘛，有荷爾蒙嘅變化係嘛。最關鍵咧，因為肝經啊，女人易肝鬱啊嘛。喺香港嘅文化係咁嘅，阿媽細個點樣教㗎？唔好黑面，唔中意唔好黑面，唔好講，唔係個男朋友男家唔中意係嘛？肝鬱咧，肝經就咁嘅，喺大髀內側嚟到子宮卵巢，嚟到乳房，嚟到甲狀腺。你發覺女人咧好多生完乳癌就翻甲狀腺癌。有冇留意到？就係因為肝鬱，係啦。點樣處理肝鬱咧？除咗食嘅肝嘅濕皮文、肝嘅中藥，最重要係咩咧？注重溝通，唔好將個負面情緒壓抑落去。係啊，有時溝通唔到咧，就揾自己。即係我去食飯咧，同咗啲姐姐好 friend 噶嘛。係啊，我最近發覺個姐姐成塊面好痕，喺面頭去同佢老公好多糾結，我就話咧，佢70歲你改唔到佢嘅，唯一咧係咪啊？你揾翻自己快樂嘅生活，佢就有啲姊妹食飯，揾一啲活動，跟住安排啲旅行，佢就發覺咧，佢開始個人開心，明唔明啊？然後跟住咧，因為佢都講得好直接㗎嘛，佢咁多年都仲要靠自己，又唔係靠你養，點解佢老公仲會咁嘅態度對佢咧？我又覺得比較奇怪嘅。然後跟住之後咧，我話你除咗翻工之外，揾樣興趣慢慢栽培自己。有冇人中意插花？係咁犀利啊！係啊，插花都好㗎，係啊。我最近另外一個朋友咧就介紹咗一啲喺國內嘅直播係買花嘅就好平。但係我呢啲00後咧掌握唔到，因為一出咧可能30樖你就要即刻打 number， 跟住唔知點過數啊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好似生死時速啊，唔啱我啲老人家。你明可直播去可能係原本10蚊扎5蚊扎嗰啲啊。咁都好靚，你想嚟我公司啊？跟住我都係跟佢買咗類似嘅花，但係我就係行老人路線咯。我喺 WeChat 就揾咗個朋友，就識嗰間花鋪有寄嚟香港嘅，就佢俾咗個 WeChat 我睇晒佢有啲乜嘢，跟住我就話我要呢啲，如果焗2日嚟到會唔會黃咗？你明啦，因為天氣好熱啊嘛。佢就將佢嘅經驗話俾我聽，跟住點樣嚟到我哋公司要加幾多錢咁咯。但係以後咧，我諗花墟咪重建嘅。係嘛？我係從開始未？係啊，因為我喺花墟粉紅色嗰棟咧住過2年，即係嗰時係新樓嚟嘅，98年前嗰時係新樓嚟嘅，係啊。但係咧就所以我過時過節咧翻屋企好難嘅，知唔知啊？900幾人咧，我成日要叫人借名，我先可以入翻我都唔得閒㗎。但係咧我就覺得咧，花墟嘅生意都好難做，即係連我呢啲傻嘅都識得去買。即係唔好話你哋啲咁精靈嘅，因為其實係一個同我細我幾年嘅女士，佢就係教術數嘅。我上親去探佢咧，哇！佢都插好多喎，我諗10零盤咯。但係原來每盤係幾廿蚊，係靚嘅喎。即係你見我而家今日唔知有冇人上嚟我公司，
我啱啱拍完嘢嘛，咁跟住我就將嗰嚿嘢，跟住嗰個病人都好 friend 嘅，經過見到，哇！你啲花咁靚，點解真係嗰間房冇人嘅？我話因為我今日冇拍嘢，我就搬出嚟即係在中間啦。嗰嚿嘢咁靚都係1嚿水，10支，係啊！喺香港可能都要插3、4嚿水，所以個世界變咗㗎啦。所以除咗揾錢之外，揾自己嘅喜樂生活啦。咁你過不結就會低咯，同埋唔好成日做太多檢查。我發覺最近咧，國內好多良心醫生拍視頻咧，佢話甲狀腺癌被譽為懶癌啊。你真正係癌咧，去到變大啲 cm 可能係4年5年，但係你搞咁多嘢，搞到自己精神有問題。係啊，我好親嘅親戚，我成日覺得佢呢度有嚿嘢，但係到今時今日經歷咗13年啦。我上個禮拜用另外一招都係失敗嘅。化驗所咧俾咗啲唔使錢嘅超聲波，不如嚟去照下咁。跟住呢邊我啲親戚點答我？都10幾年啦，係有事就巴咗啦。你唔好阻住我打麻將咁。佢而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84。因為10幾年前咧，佢成日飲涼茶，佢成日覺得喺度頂。我話你子宮下垂，咁子宮下垂最簡單用咩招啊？就提氣啊嘛。經典方叫咩啊？補中益氣丸，唔使當場我預話幾廿蚊嘅啦。咁就食下垂嘅，腸下垂、子宮下垂。咁我就叫佢食啲，1、2個禮拜後冇嘢。咁我同佢敲，我就覺得，哇！佢應該係有個瘤喺呢度喎，好明顯拱咗出嚟。咁嗰日佢上嚟買嘢，我又見到佢，我又同佢講，因為係親戚嚟嘅，我就好明白係諗咩，我已經用呢個方向啦。又冇輻射，又 complementary， 唔好嘥咗佢啊咁。佢話唔好阻住佢打麻將，所以態度係咪好重要啊？係啊，但係因為我第一次叫佢做咧，10幾年前咧，佢就講我唔搞咁多嘢啦。我話超聲波冇輻射嘅喎，係嘛？冇輻射㗎嘛。我話唔係叫你做 CT 咪做 PET。哎呀，我啲姊妹咧手術化療、電療瞓喺床幾個月，瓜得好慘，所以我咩都唔搞。係啊，咁就打多咗10幾年麻將。咁而家咧我都有訪問佢嘅，夜晚10點瞓覺，5點起身做晨運。乖嗰輪咧就跟我食低碳，係啦，啲人送好多零食俾佢咧，嗰輪就破戒。跟住我話你邊個親戚可唔可以唔買咁多零食俾你咧？咁食埋先啦，我同佢講呢個，明唔明啊？因為我哋自己冇嘢啊嘛，咁所以咧你有任何毛病咧，最緊要你要諗下有咩方法平衡到自己嘅心境係相當重要嘅。跟住啦，頭先我講到啦，係演奏級鋼琴啊，已經係歷史啦，得唔得啊？我仔個女朋友呢個已經冇一齊啦，最近就識咗另外一個，又係成日去醫院喎。咁我又問佢啦，點解成日去醫院啊？唔知啊，佢一腸胃咧、肚痛咧、胃痛咧，佢個面就腫㗎啦。咁點解？就係飲咗水多啦，但係唔係係過敏嗰啲腫，係腫到睇唔到隻眼。過敏嚟嘅，咁一間醫院揾唔到原因㗎嘛，第二間嗱標準嘢做晒啦，抗生素啊嗰啲做晒㗎，爭咗未來類固醇嘅啫。咁第二間唔得，去第三間，第三間咧就係話喺嗰邊最高級嘅，因為當地人先有當地保險，佢哋冇當地保險嘅，一晚係唔計藥費係9萬蚊港幣，係啦，冇啊應該，佢哋啱啱新移民過去嘅。但係當然係啲背景好強嗰啲啦，如果唔係都唔會去啲醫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佢講啦，佢一腸胃痛，佢就會面腫，腫到眼細，覺得鼻腫，有少少呼吸困難。呢啲咧通常咧就係嗰個腸表面咧嗰啲組織好鬆啊，就係腸瘤，啲大分子入咗去，佢腸胃唔好嘛，消化唔到啲嘢，咪大分子粒咯。咁佢入咗一條腸入邊個免疫系統打仗，哇！點解咁多怪獸嘅？因為你冇消化咗佢，因為你腸胃痛啊嘛。咁結果咧就開始咧個免疫系統出嚟攻擊就過敏啦。咁我講完啦咁樣，咁嗰日咧卒之咧就有一個印度裔好老嘅醫生就嚟睇呢個女仔咯喎。咁但係因為咧印度裔嘅口音再難聽啲噶嘛。咁呢個女仔啱啱移民過去就聽得唔係咁好，咁佢就特登叫我個仔留低聽清楚佢講乜。咁佢就話咧：你唔使再食呢啲藥㗎啦，我開啲益生菌俾你。係啦，你就係咧啲食嘢嗰啲分子影響你身體過敏，佢講得好簡單。唔得嘅咧就加強啲益生菌。咁跟住我仔攞個手機咧，咁
即係我打英文俾我仔，我話叫 Leaky gut，跟住咧個醫生望住佢，係啦，就係 Leaky gut啦咁。咁跟住因為我就係食開益生菌㗎嘛，咁佢話呢一隻我就打俾我加我哋嗰隻得唔得？話得，食咗2日，全部總冇晒啦，到今時今日都冇復發，就係因為佢係因為腸嘅表面就係呢個問題嘅大分子。嗱，腸表面嘅細胞嘅連結好緊密嘅，記住唔係條腸穿咗窿得㗎。啲 Leaky gut 啊，係咪條腸穿咗窿係同穿都冇關，係分子與分子之間唔夠緊密。咁呢個係慢性發炎導致嘅，係啦。嗱，你成日聽我講低碳啦，點為之低碳啊？粥粉麵飯少食啦，係嘛？麵包製品小麥都少食啦。但係唔計呢一個，你可以食乜嘢啊？嗱，未去到咁高級咧，可以食番薯，可以食咩芋頭嘅。去到咁高級可以食粟米嘅。但係如果你去到真係醫病咧，最後呢啲都唔好食。咁但係咧，飯同小麥比咧，飯係好過小麥嘅。飯係好過小麥嘅，係啦。嗱，因為就係 gluten， 就係 gluten。但係如果同過敏症比咧，紅米糙米嗰個胚芽係非常之高敏原嘅，個學名叫凝集素，叫 lectin。所以如果你成日濕疹啦、紅斑狼瘡啦、自體免疫攻擊啦、拗嚟拗去啦，總之揾唔到好多無名腫毒啦，又免疫系統攻擊頭髮啦，其實紅米糙米都唔適宜食。嗱，我唔知你冇聽到我哋個年代啦，好多阿婆跟住開始修行啦，譬如信佛啦，佢咪食齋嘅，跟住你發覺食越食佢個類風濕越勁。麵筋咧係小麥嚟㗎嘛，即係 gluten 啦，咁嗰啲紅米糙米就係凝集素咯，叫 lectin 啊 ，Lectin 你查到㗎，lectin 咯，咁 lectin 係自體免疫病唔食得嘅，但係自體免疫病就行呢個。香港而家好多人自體免疫病，知唔知啊？好多。我00後咧，真係係驗呢個 ESR 係啦。嗱 NTDNA 我嗰啲就係嗰醫生同你做晒呢個跟進嘅，即係你個免疫系統冇攻擊你咧，可以驗 NTDNA 啊、TH17嗰扎嘢，嗰啲西醫會做㗎啦。咁但係跟住之後你就會發覺到。但係慢性嗰啲就你唔覺就係啦。咁如果你成日咧食小麥製品啦，例如乜嘢蛋糕啦、麵包啦、麵條啦，你會發覺咧，你呢個拉寧咧呢個表面嘅密度減低啦，咁嗰啲大分子跌咗落去之後，個免疫系統就會開始打仗。大家咪盡量少用抗生素啊！你而家有薑黃有咁多支少用啦，但係啲抗生素你避免唔到嘅，因為我哋食肉，殘留抗生素都係我哋食咗，因為我哋有食豬牛羊雞鴨鵝，係啊。第二食齋都會傷到個膜嘅，因為好多菜都有農藥，都有除劑，係啦。嗱，所以我上次咧同個病人講。我話：如果你乖3個月咧，lectin嘅嘢都俾咧，係點咧？你嗰隻雞咧，盡量買菜自雞，菜嚟餵養嘅菜自雞，係啦。咁我就幫佢打電話俾我伙計個阿媽啦。好不幸地咧，佢阿哥翻嚟咧，打開咗第2隻門，嗰隻狗入咗嗰個雞欄咬死晒啲雞，佢就係菜自雞，係啦。因為以前係未有唔可以攞雞蛋嚟香港㗎嘛，大家知唔知㗎？係啦，喺呢幾年先係啫嘛。我哋係攞呢啲雞蛋嚟食嘅。同埋咧，我點解我屋企人都好高，我阿媽有1.49米嘅，都好高啦，都有1.4米。我爸都有1.7米㗎，都好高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我阿媽曾經做過個結論咧，佢話我點解由細到大都偏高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係同農場做生意嘅，即係我哋係賣飼料、賣針劑啊、賣嗰啲嘅，賣菜苗。嗰啲種子，我哋係米鋪嚟嘅，得唔得？咁跟住咧嗰陣時咧有好多真係咁嘅，你識佢咧，佢有啲自己食嘅雞蛋，自己食嘅雞。咁我媽咧就會揾一啲咧佢哋自己食嘅雞咧，喺嗰個農場攞翻嚟仲暖暖地嘅，跟住咧就咁打爛佢，撈落嗰啲糊仔俾我哋食嘅。
咁我媽咧就話應該係嗰個年代咧，嗰啲蛋白質夠靚夠勁，因為雞蛋入邊嘅蛋白質咧同埋微量元素好足夠噶嘛，所以我哋一細個一飆高。第一我出世就係都好重啦，嗰個年代8磅好重㗎，但係我媽1米49喎，頭嗰8磅係咪好堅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係同嗰個初生蛋好有關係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仲係。嚴格嚟講，當時咪有雞陪食咯。嗱，因為點解要講賽字雞咧？係咩原因咧？你而家買到嘅雞唔講有冇機啦，有機嗰啲咧就係冇打咩啊，冇打荷爾蒙啊嗰啲啫，係嘛？但係真正再靚啲咧，你餵穀物都唔得，因為穀物都係咧天都係鹽質素，所以再靚啲就應該係賽字雞。係咪難度好高啊？跟住你諗唔怪之要搬翻大陸啦，因為我自己搞個農場係嘛？係啊，但係你冇乜慢性病咪由佢咯，係啦。即係我就咁嘅，乖嗰輪咧就唔食咩排毒嘢，唔乖。譬如我夜晚食咗一餐放題，又煎炸啦，魚生入邊好多重金屬啦、亞米巴啦，我就會開包有蘆薈嘅纖維粉食咗，聽朝屙翻出嚟，盡量吸最少。係啦，因為我見到有個西醫咧喺美國回流香港嘅，而家應該翻咗美國㗎啦。佢80歲咧，佢都係接近一條皺紋都冇嘅。佢就係全部咧蔬果汁不斷交替高抗氧化嘅。咁跟住我就問佢啦，咁你都知我哋好生活化㗎嘛？咁你社交點啊？係嘛？你姨媽生日點啊？咁你唔得開到攞回汁去自己飲咁，係嘛？我又覺得奇怪。佢話唔係，我哋食咗一餐唔啱嘅咧，我就會開包纖維粉，佢會屙嘅，聽朝屙翻出嚟。呢件事係20幾30年前我就跟咗佢嘅方向，係啦。咁所以佢排咗佢咯，吸最少，好嘢吸最多。嗱排空產絲些係咩意思咧？就係食去到屙，即係你有時見到啲文章啊排空啊，排空就係食去到屙。女士係冇咁着數，因為女士條氣冇男人咁好嘅，就24個鐘，男人通常16個鐘，當佢24個鐘要便秘㗎。你有冇聽過食粟米啊？如果你將啲粟米唔咬咧，你咧就咁，你會屙翻出嚟㗎嘛？做咩咁開心啊？係嘛？咁跟住咧，譬如你要計下啦，哇！我呢餐食咗呢啲垃圾咧，我幾多個鐘頭屙咧？你就呢10粒粟米吞咗佢，因為你冇咬係消化唔到嘅。咁你就計啦，哇！原來我哋後日夜晚先翻出嚟喎，原來你48個鐘你係便秘，咁咪計到咯，咁咪 check 到咯，咁咪要調咯。我便秘嘅原因係第一唔夠氣，第二係自律神經失調，俗稱緊張。嗱，唔使一定好緊張，我舉個例子你就明啦。有冇試過去外國旅行跟旅遊巴？你發覺一朝嗰啲大便會冇咗。係有啲不安全感啊 ，uncertainty 咪係咯。我朋友去歐洲啊，去咗11日啊，11日都便秘，因為佢平時朝頭早一刀冇咗過咗，佢全日又冇 feel，咁就使有便秘翻到嚟問我咩絕招啦，我就叫佢前來溝2樣嘢，跟住食我翻出嚟，嗰個就係交感神經亢進副交感不足，緊張嘅系統叫交感，放鬆叫副交感。另外有冇見過啲人啊食下辣嘢、食下燒烤會便秘啊？就俗稱熱氣便秘。唔夠氣便秘咧係好多，做完手術便秘，生完仔便秘，係啊，飲太多涼茶，有人哋話屙得好勁㗎嘛，但係成日食涼嘢便秘都係唔夠氣，跟住就中咗鋁離子啊嘛，聽好多年前咧啲人 check 嗰啲可樂罐啊，即係嗰啲容器用鋁嗰一類啊，發覺咧因為佢入邊有啲酸性物質會攻擊佢嘛，就驚嗰啲鋁離子超標咯，或者你好懶惰地燒嘢食啊，就將嗰啲扒雞翼嘅包晒鋁節抌落去咧，咁其實嗰啲鋁離子俾佢吸咗咧，你食咗落去咧，佢會掰住個腦同條腸嘅，掰住腦就腦退化，掰住腸就便秘咯。所以你要揾出便秘嘅成因係啲乜嘢？就令到西醫咧1個禮拜3次叫冇便秘啊嘛，有冇聽㗎？1個禮拜3督叫冇便秘，係3次。但係我哋嘅醫學咧覺得，因為你如果有3督咧，你要滯留好耐啊。如果你今日食3餐，聽日屙3次咧，就最完美。最緊要唔好黐廁所，唔好懶就得。
做唔做到啊？狀態好可能咪得咯，狀態好咪得啦。如果經常大便黏或者叫做爛，或者話你個濕好重，即係已經代表你已經有呢個傾向啦，你有腸瘤傾向，條腸有發炎。條腸一有發炎咧，個表面嗰啲結締組織唔緊咧，你啲大分子入咗去咧，你就會過敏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過敏好勁嘅，佢會游上嚟嘅，所以你分分鐘咧係頭皮痕啊，乜嘢都會發生嘅。但係你唔記得呢個嚟嘅。頭先啊，我去食少少嘢過嚟啊，因為我費事太瘦嚇親大家啦，我食咗個淨鬆啦。做咩好笑咩？你唔係太瘦，我驚你哋驚我生意唔好嘛，驚擔心啊嘛。係啊，我因為我住尖沙咀，我外甥即係我家姐個仔之前同我住噶嘛，咁佢好多 friend 見過我噶嘛。咁跟住咧，我嗰次咧去尖沙咀揾個朋友傾啲嘢，經過噴水池啊，佢哋兩個行埋嚟，一見到我捉住我 ，Uncle 你冇嘢嘛？你點解咁瘦嘅？你咪唔舒服啊咁。跟住我話我前房個八計啊，食少咗好多粥粉麵飯先咁瘦㗎咁。咁我就避免太瘦，所以我頭先咧就去食咗碗淨餸，淨係大魚大肉食淨餸啦嚇。咁跟住咧。我就見到一個妹妹入到嚟咧，就問一個服務員，即係嗰個時候個老公個妹嚟嘅，叫咩姑仔係嘛？問姑仔攞咗啲嘢走，你知我係職業病嘅嘛？我一睇到，咦？呢個女仔哨牙，下巴向下，身形超瘦，面黃，你估佢咩病？得11、12歲就未有肝病住嘅應該，我就同佢講：我話你個女係咪嚴重鼻敏感鼻塞㗎？係，我哋個女咪每晚都擘大口瞓覺。我話佢係腦缺氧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已經咧好細嗰啲牙哨晒出嚟，咪個下巴向後㗎。明唔明？我啲量角器標準可能做唔到個效果。因為個下巴係向後嘅。跟住我同佢阿媽講：我社會好膚淺㗎嘛。你搞到個女咁，將來點嫁富二代啊？我話唔得㗎喎咁樣。咁佢話係啊，佢個鼻塞好犀利㗎。跟住我話嗱，我送俾你唔緊要，但係我驚阿妹唔跟啊。我話鹽水洗鼻啦，戒糖奶芝士啦，調翻條腸就滾種啦。佢話佢塞得好勁，就加咩？加聚糖，即係加免疫啊，煙苗嗰啲聚糖 ，polysaccharide 多糖體，呢個聽過啦。咁我哋加埋成嚿，佢就會慢慢好㗎啦。跟住隨住年紀增長咧，飆高嗰下咧，好多敏感症佢自己好翻，因為個免疫系統最勁嘅。你見好多朋友濕疹咧，一飆高嗰幾年冇咗，係啊，不過跟住又翻轉頭啫嘛。其實濕疹好多都係呢個病，都係腸瘤症。有個男仔咧，我就唔識佢嘅，咁咧佢嘅病史都勁，一嚟就落雪啦，得唔得？全塊面都係濕疹嘅落雪嘅。咁一坐低，我朋友咧話要咁樣戒口。我嘅工作咧就係做某一個專科嘅，我一出海咧就14日先翻嚟，得唔得？就喺船㗎啦，所以我未必跟到。咁我係船有冇低碳生果咁樣不斷喺度傾啦？你可唔可以帶啲乜嘢去啊？因為當年我未研究到沙甸魚啦，我叫帶沙甸魚嘅。而家當年叫帶雞蛋啦。14日後翻嚟喎，跟住佢同我講就冇落雪啦。原來真係喎，個大便咧變翻香蕉咧，個皮膚就唔痕啦。佢就知道原來係一體。嗱，呢一個都聽多啲啦，腸漏症係嘛？跟住呢個冇聽，但係冇睇笑啊！呢個都係你老人痴呆啊、中風啊、帕金遜啊，全部嘅成因嘅。呢個叫乜嘢咧？呢個係呢個嗱，因為我頭先高速解咗，呢個叫口漏症，有冇聽過？係咪冇聽過？漏口就聽過。你咁靚女嘅係咪你嘅？係嘛？我好記得啦，我仔有時小學放學，我去接佢，知唔知佢講咩？老師咧話我咧漏口啊都，係啊，跟住你會點答？因為好影響佢自信噶嘛。我爹哋細個嘅漏口啦，而家揸住個咪咪又係咁，跟住我唔好理佢咁咯。所以咧做老師真係唔可以亂噏嘢㗎。即係會打擊好多小朋友個自信心嘅。係啊，同埋你要經常都要揾到一個情緒嘅出口俾佢。係啊，而家 AI 係咪好勁啊？真係好勁喎！即係我哋係可以
大家留意啦，即係我又賣下告白。咁我英文叫 Delix Chan 啦，Delex 啦，寫出嚟啦，身高183啦，唔係講呢啲，自願不勞而獲都唔係呢啲。咁我個專業咧叫 DR Delix Chan。你睇翻入邊啲 poster 係我呢個傻人咧用 AI 自己做嘅，5分鐘做起咗。我以前個 designer 兩皮嘢，係啊，係啊。跟住就做喺字盒，因為我哋好多 OEM 啊，好多科研要推出街要靚靚仔仔噶嘛。跟住當佢冇做之後咧，我哋登個 post，就係我外甥嗰啲後生仔20幾歲嗰班打俾我，咁窮唔使請㗎啦。我喺國內咧淘寶識咗個200蚊一個字盒，好靚㗎啦。我叫加你微信啦，咁我就叫我大佬啲伙計 handle。咁每次一個 job 後期熟咗之後咧，因為我哋送下啲壯陽丸俾佢食，你明啦。咁就變咗100蚊。後期一張 poster 50蚊，係啦。因為我送啲海參俾佢食，佢覺得自己唔夠強嗰啲咧。你哋呢啲有咩用啊？我男人食咗強啲。咁如果國內朋友嚟買，我驚佢覺得破費啊。咁我就送咗啲俾佢，個關係好緊密啊。即係最緊要幫人解決問題啊嘛，係咪先？跟住之後咧，竟然而家我發覺到。嗰張 poster 嘅50蚊係唔使錢，就係佢勁到係點先呢？係點啊？連我公司個名啊，佢係揾到我哋同一個字體咁 P 翻落去㗎，係勁到咁㗎，係啊！你咪見到咧，我有張 poster 咧，啲人話個樣話我似謝賢啊嘛，係啊，你留意下，係啊，係話我似謝賢，你心地真係好啊！我後生咧最多人咧話我似謝賢同埋鄧光榮。而家可能就似佢老豆，唔係，即係我都係後生啲。係啊，我就係話，即係話你好有 model feel， 係啊，似肥友嘅 model 嘛，我就講。係啊，咁所以咧最關鍵係咩咧？年代變咗啦。咁因為我仔咧成日會聽到佢啲老師啦，聽到佢啲同學講啦，好擔心，因為我仔讀 commerce 啊嘛，即係吹下水畢到業嗰啲啊，係佢老師幫佢揀嘅。你又唔係坐得好定，唔係好勤力讀書，你唔好讀專業啦，你讀商科啦，商科交下功課，開下小組會做下 project，應該畢到業㗎啦咁。咁佢夜晚打俾我，呢個老師太了解你啦，呢個老師太資深啦。係啊，佢教埋今年佢退休翻加拿大啦咁。跟住就揀咗 commerce， 即係吹水畢業嗰啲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要揾一個老師，我就話 PP 嗱，你溝通能力咁高，你公關咁好。你將來做中介都揾到食嘅咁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咧，佢哋而家好驚咧，因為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就算我啲朋友就嚟讀 law 畢業啊，即係第二代啲朋友，佢哋都好擔心，係啊，會有呢個問題嘅。個年代唔同咗啦，係啊，你諗下我咁差嘅人，我都不斷可以用 AI 做到咁多嘢喎，做到咁多嘢，但係紙盒有啲難度嘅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好多縫邊嗰啲咧，我哋係唔識點樣搞嘅，但係 poster 就好易咯。通常佢出咗第一檔，我就話可唔可以加紫紅藍，跟住第二檔就加咗出嚟，係好簡單嘅。所以咧係今時唔同往日㗎啦。咁但係咧呢個口漏係咩意思咧？有冇牙周病？有冇流牙血？有冇牙齦萎縮、牙齒過敏？你哋就可能好多抗原嘢食緊啦，係嘛？咁第一樣嘢係咩咧？原來咧咩叫口漏咧？就係我哋牙齦上邊嘅上皮細胞通透性太高，令到咧你刷牙啦，或者食物啦，或者用牙線嗰時咧，啲細菌或者你食物一啲有害物質進入咗個血液啊，到最後咧就出現乜嘢？包括牙周病嘅菌啦，係嘛？再就出現免疫反應，佢就順住去勻你全身。同腸流係同一個方向，唔好睇笑喎！我有個病人咧，佢成日講咧，一間醫院嘅老護士嘅功力唔會差過一個後生嘅醫生。點解會咁講咧？我都見識過。佢當日咧就發高燒，燒咗3日，咁去咗急症啦，揾唔到原因就轉咗私家啫，環境好啲。跟住到最後咧睇咗7日都唔知，之後有個老嘅護士敲佢門。你咧有冇 check 過牙齒啊？我見到你啲 BB 面大過呢啲面嘅，你會唔會係個牙齒影響你發燒啊？我冇嚟過喎，你同醫生講啦，拜拜咁。跟住最後用啲退燒藥撳咗，出去睇咗牙醫處理咗嗰個發炎之後就冇發燒。係啊，
我自己亦都以前有一次神通地不過業力，就入咗醫院，最後都有個護士長敲門同我講類似嘅説話，其實就係佢幫你用呢隻藥，就係有呢個症狀，其實你冇事嘅，都係嗰個護士長，係啊，係。因為我哋嗰時咧就第一後生啲啦，第二就靚仔啲啦。因為咧後生啲護士，因為我哋住自己一間房，會成日過嚟傾偈㗎嘛。咁但係呢個護士長就唔係成日見嘅，喺敲門就講完佢想講嘅嘢，係啊，佢就覺得呢隻藥係有問題，係啊，因為嗰時急症入咗醫院，係啊，好多年前啦，10幾20年前，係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多護士都勁，特別喺醫院做。係啊，因為佢睇得多，佢一日可能巡房一睇，其實有啲護士點解自己做姑娘唔用西藥咧？因為佢自己係一個統計學嚟嘅。係啊，我可能點解咁多人咁樣走咧？佢哋就自己會驚。係啊，咁呢個口瘤咧，其實真正咧就係口腔硬嘅上皮細胞通透性太高，就頭先講細胞與細胞唔緊密，令到唔應該過去嘅嘢過咗，係啦。咁咩人容易有呢個現象咧？香港叫陰虛火喎，成日生牙瘡、牙肉腫痛嘅人，咁少食煎炸嘢，早啲瞓啦。但係最簡單有一種中成藥係對呢個病相當好嘅，有冇聽過？你生飛枝啊？食咩最簡單啊？如果去粵話，呢個勁得滯。嗱，你後生就得，我啲老人家唔食得。西瓜生咧就表面撳一撳嘅啫。但係呢個叫咩咧？香港叫芝柏白美丸，知母黃柏係補陰嘅，呢個係最簡單嘅。通常一食就好嘅，一食都未好咧就留意啦。嗱，我有個朋友咧就大我少少60零歲啦，咁就離咗婚啦，就退休啦，就好幸福啦，揾咗個20幾歲嘅女朋友啦。咁當然啦，夜間運動太頻密啦，佢就發覺咧，佢成日飲凍嘢，啲牙好辛苦。係啦，但係佢係7個，佢以前冇牙齦萎縮，咩都冇喎。我就話你係腎虛，咁我俾咗印度腎丸佢咧，佢就冇呢個現象啦。原來牙齒有問題咧，骨質牙齒都係有腎嘅。所以頭先有朋友問我，增高除咗食呢個精氨酸蛋白質之外，最重要就係補腎。係啊，有冇人見過我個同事啊 Jenny 啊？有啦，係嘛？Jenny 個仔19歲3個月增到4 cm 啊，就不斷補腎補蛋白質。但係佢早啲嚟好啲，始終都19歲。啊，4 cm 仲有啲距離，即係同佢要嘅仲有啲距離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彩啦，好彩起碼都有招咯，係啊。咁另外咧就係咩咧？用牙線啦，用唔同嘅清潔牙菌膜啦，呢啲都聽過啦。咁但係記住，盡量咧係避免流牙血，因為有啲人一用牙線好瘋狂嘅，有冇見過？係啦。咁另外用椰子油啦，同埋木糖醇咧，木糖醇咧就將口腔嘅 pH 平衡咗去，嚟減低呢個細菌。啊，椰子油係月桂酸，間中咧，但係你唔好成日刷牙㗎嘛。木糖醇嗰隻。木糖醇係一個白蟻先食到嘅糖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平衡口腔嘅 pH 啦。咁另外咧就1年至半年洗一次牙啦。你要發覺自己要冇牙肉萎縮、冇牙痛、冇牙齒過敏、冇牙血，你就唔會肌肉唔會有機會有呢啲毛發。少少都係幫助實品。但係你會發覺到香港地都好多人先就係夜起身啦，唔瞓覺佢就好熱浪。係啊，所以就係要補陰，就係要講頭先個芝柏白美丸，係啦，芝柏，國內好似叫芝柏地黃，係啦，因為每個地方做嘅名唔同，因為佢係將6味地黃加多2味嘛，所以叫做芝柏白美丸，係啦，係咁解咯，係啊，陰陽平衡咧，你個人冇咁多炎症嘅，就係呢個道理。但係你基本上咧有咩 diet 咧會令到你個人最好啦？缺乏皮質醇咩意思咧？皮質醇就係個腎上腺幫你救命嘅荷爾蒙啦。咁你見到好多人突然間猝死，或者國內拍一啲節目嗰個藝人突然間猝死係咩咧？有機會就係腎上腺疲勞。
佢去到頂峰啊，佢個腎上腺疲勞啊，分泌唔到皮質醇去救你啊。係啊，我試過嗱，當然成體羊兔幹細胞我聽過，就喺嗰隻兔 BB 未出世之前咧，就攞咗出嚟，就分離佢嗰啲心肝脾肺腎，我嚟做藥，就我嚟打落個身體就以形補形 work 嘅。因為我以前有朋友咧周身濕疹，佢打腎上腺咧一個禮拜斷咗未？係 work 嘅，佢真係腎上腺疲勞。啊，但係當然你唔係腎上腺疲勞，你就要搞咩？搞腸黏膜啦，係嘛？跟住要搞濕熱體質啊。我一堂講濕疹都好嘅，而家好多人發，因為呢個天氣同埋之前可能打過好多唔同嘅物質啊，所以啲人個免疫系統敏感咗。咁但係第二咧低度啲咧，你上網你會見到有個叫 GANS therapy 啊 ，GANS 係腺體療法 ，GLAND。你見到好多外國嘅自然療法醫生咧，脊醫咧，佢會出腺體療法嘅補充品嘅，其中咧就係腎上腺嘅補充品。如果你個濕疹醫咗1年半載都醫唔好，好多人一食一啲腎上腺嘅補充品咧，以形補形嘅喎，唔係荷爾蒙啊，佢會一個禮拜好翻嘅。我個客咧係我唔識得佢嘅，佢醫咗17年。佢有咩特質咧？個人好似冇晒氣，灰灰黃黃啦。但係咧，佢嘅家庭係比較特別嘅。佢阿媽唔見佢老公，難度係咪好高啦？唔可以一齊食飯喎。喺家庭聚會點個時個節點咧，阿仔會同老豆打交。哇！你如果喺呢啲家庭入邊，你肯定腎上腺疲勞啦。我就估係呢個症狀，一開藥俾佢食咧，佢7日斷入嚟都濕疹。原來佢就係腎上腺疲勞。呢啲字眼都好少人講嘅，但係幫到好多怪病嘅。另外咧就係呢個發炎有關咩咧？就無菌發炎，話係血液循環咧不當導致嘅，例如腳踭。腳踭嗰個筋膜炎係無菌發炎嚟噶嘛，又唔需要有骨刺噶嘛，就係你呢嚿嘢移咗位啊，呢個筋膜炎，所以你呢嚿嘢就會發炎。筋膜炎咧，你踩嗰個彈性球啊，踩翻鬆佢，揾個脊醫開咗個下腰椎同你做拍打，等啲血泵翻落腳踭，佢就會斷咗尾。食抗氧化劑都好啲嘅。另外啦，脊椎移位點解會影響咧？我舉個例子，有啲朋友啲關節炎咧喺呢啲手指嘅，但係 check 嗰個 rheumatoid factor 啦 ，RFF 類風濕係 negative 嘅，即係佢唔係類風濕啦。原來佢係頸七椎胸一椎移位。紮住呢個神經線，令到成隻手咧，呢個血液循環好差，佢就會出現咗呢度發炎啦。係啦，唔好睇小啊！呢啲都係好多人一直醫唔到嘅病嚟㗎。係啊。另外咧就過敏症啊、自體免疫病咧。橋本氏就係而家最興啦嘅甲亢啦。其實90%咧都係自體免疫攻擊。自體免疫病最簡單就大魚大肉就唔煎炸。跟住咧，將屋企嘅油咧就轉咗有油果油，當然自己可以補充大量嘅 omega 3啦。跟住就食大量啲生菌，搞翻條腸，係啦。增加免疫包容嗰啲咧就係丁酸，跟住戒澱粉質。你睇下3個月呢個病斷唔斷到？呢扎病都係咁醫。當然健腦操都有用啦。好多人會同你講，因為你一直太過鬱結、太過緊張，所以你先有自體免疫病㗎嘛。健腦操咧最簡單，冇聽過 mindfulness 啊？冇聽過。正念練習，正念練習唔係諗正面嘢喎，係咩？正在咁解。譬如我諗住呢一點，不斷喺度轉。阿仔唔記得交學費翻嚟，阿媽唔記得復診翻嚟，全部唔諗，全部都要翻嚟呢一點。呢個當下練習咧，就會令到你由杏仁核回路，即係壓力回路，轉咗前額葉回路，係理性放鬆回路，慢慢你個情緒就會好嘅。叫 mindfulness，喺全球超過1萬個唔同嘅中心做過臨床嘅，你揾到嘅 mindfulness。香港教得最多係周華山，知唔知邊位？知啦，係嘛？阿華山教好多自我提升課程㗎嘛。但係佢真係好輕，同埋佢平靚正嘅喎。有一次去搞一個叫冰山88，有冇聽過？佢話我哋嘅潛意識咧，其實係98%上面意識係得2%㗎嘛。88天去清除佢嘛，即係清除啲負面潛意識。我個朋友就去幫我報、幫我搞啦，因為喺網上我會上到嘛，你現場我成日上唔到啦。跟住咧，
我記得係幾千蚊㗎嘛，原來 early bird 係800。可唔可以同我朋友講先8嚿水由佢啦，唔好啦，過翻數俾你啦咁，真係8嚿水啫，我點會8嚿水啊咁？佢攞翻嚟嗰套卡咧好精美㗎嘛，我諗佢呢啲唔係大量生產，嗰套卡都要100-200蚊，張好厚好靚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佢就真係幾嚿水啫喎，跟住我先知道，因為佢原來社企嚟㗎，幾嚿水就想88日喎。如果我教我青春都流晒啦，因為我冇嘅。如果你教你哋有應該好啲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值得上嘅，上多啲唔同嘅課程咯。因為你呢個年代咧會有啲分別，因為呢個九運咧最大嘅問題係咩？思想過多，思維太過快，太過激進。mindfulness 係將你一啲太過亢奮嘅思維拉翻嚟中間。你有冇發覺呢個年代好多朋友唔知自己有情緒病㗎？佢哋情緒病瞓唔到覺，基本上係情緒病共有嘅特質，但係佢唔知胃病啦，係嘛？我朋友同我講，我老公驗我個腦驗咗3次啦，都冇事，點解佢面繼續麻嘅？自律神經失調嘛，焦慮症啊嘛。我話叫你老公唔好減多飯，自己個飯揾到錢就算，其他退晒股唔好做。係啊，啱啱做生意呢個年代就係咁啊嘛。即係嗱，我之前後生，即係而家老咗啲啦。我50歲之前我都教好多嘢嘅，50歲之後我唔教咁多嘢。自己個飯係正數，跟住咧覺得發展到因果好，利己利人利眾生就繼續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個好正面嘅暗示俾自己啦。白麵粉衰過白飯，白糖衰過晒佢哋。糖化終端物咧係你皮膚衰老主要嘅原因。糖化終端物咧可以喺出邊已經係糖化咗，例如油炸鬼、澱粉加油已經係好勁嘅糖化終端物。呢個入到你身體咧就會產生令到血管內皮老化，令到你好容易有血栓嘅特質。咁另外例如炸雞髀，蛋白質加嗰塊皮啊，炸雞髀我中意有嗰個係咩嚟㗎？個皮係生粉啊？麵粉兩樣都得㗎，因為我係無飯少男嚟㗎，我唔煮嘢㗎，得㗎咁因為佢係澱粉加蛋白質加油係勁差嘅糖化終端物，係啦，但係因為個宇宙咧叫我唔好食咁多炸嘢，我一食咧就爛嘴，所以我都冇乜食。係啊，同埋陳志瑤皮膚好唔好啊？陳志瑤啊，好好啦，係嘛？佢一啲都唔食，一啲炸嘢都唔食，一啖都唔食。我哋後生少少嗰陣時咧，乜嘢都食啦，佢已經乜一啲都唔食。佢就話唔食炸嘢嘅人嘅皮膚係好啲。係啊，我就隨著年紀增長到而家唔敢食。因為我係要補身，我一食炸嘢咧就爛嘴喎，又補唔到，所以就煎炸嘢少食，係啦。嗱，肥胖咧就會發炎，你記住呢句説話。中央肥胖就會發炎，因為佢會有個細胞因子叫 cytokine 咁所以咧，當你一發炎咧，胰島素會阻抗，你就會有糖尿病。所以肚腩越大就越有糖尿病。大部分嘅糖尿病都可以逆轉嘅，特別肥胖嘅，瘦嘅人好難逆轉嘅。因為嗰個係胰島素老化，即係個胰島細胞老化。你肥嘅人好易㗎咋，你一日食3餐改2餐，大魚大肉戒晒澱粉質，咁期間驚暈咗咧，就睇住啲西藥，唔好食晒咁多西藥。你3個月後咧，個肚腩冇咗，個糖尿就好翻。係啊，你哋有個舊會員Vicky 應該會記得，就唔係好高嘅，應該有1.50米嘅，就180磅，都唔係好瘦嘅。記唔記得啊？嗰時嚟揾我醫糖尿，個西醫同佢講叫切胃嗰個，你哋介紹㗎，不過太多年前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同佢講咁你有冇考慮切啊？因為佢好西醫嗰邊啲人嚟，咁考慮切。原本諗嘅，但我閨蜜同我 check 過咧，切完有100%死於手術床，500%患上咩病，200%患上咩病。咁佢睇完之後咧，佢好驚，佢就唔敢切。我就話切咗都未搞得掂嘅喎，係嘛？你最重要就係你嘅情緒令到你自己咁啊嘛。咁我就叫佢大魚大肉食2餐啦，因為我哋有啲招就練穴位嘅，練咗之後你食唔落飯嘅，個情緒會穩定啲嘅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你篤咗手指，你先決定打唔打焦頭做個劑啦，因為你冇咗個澱粉質嘛。佢就唔聽喎，
佢照打暈咗喺地鐵。係，所以好多人記得佢嘅，即係佢係比較任性嘅少女 feel 嘅中女嚟嘅，係咪啊？任性少女 feel 嘅中女嚟嘅。跟住佢話暈咗喺地鐵打俾我哋，我第一句就問：今朝空腹血糖幾多？唔知，我咪話篤咗先打啦。第二朝3我朝頭早我真係唔好打啦，淨係口服夜晚啲藥。咁結果都係唔過7嘅，淨係口服。口服喺1個月後甩晒啦，跟住減咗30幾磅，去到150磅，全部血糖好翻。但係佢冇繼續減落去，因為佢比較任性㗎嘛。係啊，但係起碼佢嗰段時間係乜嘢事都冇，明唔明啊？佢就將個肚腩搬走咗。肚腩就係發炎，你記住。係啊，但係以前我哋個年代記唔記得係點㗎？冇肚腩咧，做生意咧好似生意失敗咁啊！但係呢個年代變咗㗎啦，係啊。我阿爸個年代都係㗎，個個肚腩都好大。我阿爸後生28寸腰，到我10幾歲，我阿爸已經42寸腰。係啊，所以咪好多 data 唔靚咯。係啊，嗱要睇住要冇肚腩，跟住最簡單啦。點解要食維他命 D3啊？就係因為咧，你第一你要將你啲鈣咧攞翻落啲骨，係嘛？要攞翻落啲骨，同埋免疫系統要好，係啦。所以 K2 咧要同 D3一齊食嘅，呢一個咧就最有效咧，就將個骨質密度平衡，就避免去咗鈣化血管。你唔加 K2，我驚去咗鈣化血管，明唔明啊 ？K2 就係避免嗰啲鈣黐咗落血管壁啊，黐咗落其他唔應該黐嘅地方咯。而家出邊全部方都係咁買㗎啦。但係 D3咧，而家外國都研究啊，如果你有 cancer 咧，一日食10萬個 IU， 以前係叫你一日食100-200個 IU 嘅，係咪好誇張啊？所以你就買 D3 加 K2。特別你食鈣嗰啲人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變晒鈣化血管咁咪好唔抵咯，係嘛？我而家都好乖，我每日食1萬 IU 嘅 D3，係1萬 IU 嘅 D3，係好標準嘅。你買 D3基本上後邊就會攬住 K2 嘅同一粒嚟嘅，佢嘅比例都好標準，呢個唔使擔心啦。最重要咧就係呢個啦，因為日常你唔覺嘅。我頭先講嗰個。沙甸魚一定要橄欖油浸啊嘛，就係奧米加9加奧米加3，就撳低咗個奧米加6，減低身體發炎。所以以前嗰個學説好恐怖嘅，種子油對血管好啊嘛，而家已經證實咗咧，種子油係新血管。所以呢個世界咪變咗啊？係啊，我就係見到2025年12月嗰個。美國營養金字塔啊，我哋講咗幾多年啊？好多年啦。佢先講澱粉係食最少，係咪肉菜原形食物食多啲咁咯？咁但係當然佢哋有間牛奶啦。我覺得鈣大把地方攞到，唔使一定飲牛奶嘅，係嘛？但係佢哋飲全脂奶強調要食優質脂肪，係啊。點解你會成日想食嘢咧？就因為食得太清淡，清淡就會病㗎啦。好似我大魚大肉咁就會年青咗，係啊。明唔明啊？係啊！大量集酶啦，除咗白藜蘆醇啦、松樹皮、菩提子或者一類抗氧化，每個家族都好勁嘅，係啦。而家天氣轉熱啊嘛，咁我就避免自己飲多無糖汽水咧，我就將呢啲集酶，因為都好鬼酸嘅，就加少少羅漢果糖。而家羅漢果糖已經冇中藥味㗎啦。10年前嗰啲咧，我成日覺得好似飲緊中藥咁，其實嗰杯檸檬茶嚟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羅漢果糖嗰時候就未，而家冇㗎啦。我就撈咗之後，我就擠入雪櫃咯。我就避免翻到屋企咧就飲罐無糖汽水，我哋而家飲集酶。係啊，我發覺飲咗好似個皮膚再靚啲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阿細 S 嗰時代言嗰隻集酶飲啊？全部係 sell 膠原蛋白啫嘛。咁食嘅膠原蛋白係好嘅，但係會熱氣。但係飲嘅集酶係一啲熱氣都冇，同埋都有通血管，所以你不斷食抗氧化劑對身體就好㗎啦。跟住最簡單啦，嗱，上個禮拜有個人先同我講翻，你記唔記得啱啱 Covid 嚟嗰時咧，我朋友喺英國啊，話乜嘢都買唔到咧，你叫我去嗰啲印度鋪咧買，因為佢哋附近有印度鋪嘛，就買薑黃粉加黑胡椒粉。就4比1煲一煲，叫佢不斷飲沖熱水涼，一日就退咗燒冇事個啊咁。呢個咧就我哋當年教佢哋退肺炎嘅。
呢個係好勁㗎，黑胡椒咧可以將薑黃嘅功效發揮數倍。特別咧寒底啊，呢個成日飲啊，好好嘅。佢熱底咧就唔會飲太多。係啊，熱底咧後生女所熱㗎。好，你熱底咧可能就睇飲完夜晚就10克麥冬加10克肉粥煲水飲。咁樣就補一補陰咯。因為咧頭先嗰個飛椒嗰個係好勁嘅，你就唔好日日食。但係麥冬肉粥嗰啲可以日日食咯，好嘛？有冇問題特別幫朋友問啊？我哋多謝Dr. Chan先，暫時咧就請你可以休息一陣。